話說我發現咗樣好神奇嘅嘢，首先睇一睇我嘅手先，見到我嘅手勁多紋啊，勁乾啦，然後起晒倒刺，超級 dry 啦。呢個手應該似係婆嘅手咯，跟住但係我塊面咧係30零啦，不接受反駁啊，完全唔可以辯駁我。因為呢段時間咧，我就成日都要暴曬啦，日夜溫差好大咧，其實我早晚係要開暖爐啦，好乾啦，咁所以咧其實你見到我啲紋又出咗嚟啦，跟住啲手又起晒疹啊，好乾啊咁樣。咁但係我塊面咧竟然係冇嘢咯，因為近呢段時間我淨敷咗一次麻啫，我淨係好努力喺我嚟之前做咗好多次膚質嘅療程，真係好努力。我基本上一個星期、個零星期咧，有時真係好忙，我都一定會做一次嘅。咁我連續 keep 住做咗3次左右，keep 得好好啊！我想講，我係好 surprise，勁滿意咯。我係完全估唔到可以咁大分別，真係有做 treatment 同冇做 treatment 嘅分別啊，大佬！我爭好遠啊，真係。點解可以咁？一定有見到毛孔㗎啦，好正常啊，係人都一定有毛孔，唔好介意。但係起碼係唔會好似咁樣勁恐怖咯，真太遠啦啩〜